今集無線大寶藏揾嚟幾套由天王巨星演出嘅經典台慶追劇，仲有好玩刺激嘅遊戲項目，包你睇到笑唔停口啊！唔得我留喺堂，留喺度你要停啊！唔得你要留啊！85年台慶追劇新珠門怨，群星拱照揾嚟妹姐、偉仔、發哥、杜姐等巨星演出。肥婆啫嘛，麻乜啫嚟嘅？叫佢哋講英語。肥婆啫嘛。英語。Talking about what have you bad man? My wife. When I fade out, you very support, ah? You 2, 3, 2, 4. Madam Tu, it's not my fault. He harms me. Shut up! Not your fault. I'm being you the hell. Next time I stand up. 喂，聽國語啦，好嘛？普通話。哎呀，什么事呢？为什么那么吵呢？哈！还要问嘛？一定是二少爷又在调戏艷兰了，关你屁事啊！不是吗？哎呦，二少爷、二少奶奶，今天是公公80大寿，你们大家都不要吵了吧？对呀，家和萬事興，家水口不停啊！聽下條好唔好啊？潮州話，好多潮州嘉賓潮州話。對啊，咩解？都食只會冇相干咧。哦，冇相干，冇相干，我定成個肺，唔是定成個胃啊！大少，你好不？我好。有啦，大杯堆開大少，是大小鳥。我有做。本做，我做。做。哎呀，阿爹嚟啦，阿爹嚟啦。哎呀，香蕉啊！香蕉，來，試下人語好唔好啊？等我老爺講句潮州話聽下先，好嘛？咁啊。阿爹，恭喜路，年年有金日，歲歲有金蕉。喂，你知唔識講日文啊？喂，一撳掣咪即刻變啦！得什麼？得，我哋乜？他就是要比，是啊，那哥哥。哥哥和哪裡？唔會有啥。喂，咪啦，廣東話，我都唔係好識聽劇情，嚟啦，唔知去咗邊啊？我又真係唔識聽日廣東話啦。こちら要比，また個啊！哎呀，你可以啦嘛噻。多咗。係咧，阿文啊，你個仔即係我個孫阿大偉，咪話今日帶個女朋友嚟俾我見下，點解到而家仲未見人啊？阿爹啊，佢哋翻緊嚟㗎啦，你唔使咁心急嘅。哎呀，阿大少，老 hea 就梗係心急啦！佢望飲嗰杯酸辛普茶，飲到啊頸都唱晒咯。係啊。花王咩嚇？花王翻未啊？花王，老爺，老爺啊！哎呀，少爺仔翻嚟啦！少爺仔，哎呀，你搞乜鬼嚟啊你啊？你搞到成頭辣椒，唉，真係。阿爹，係嘛？啊，乖啦。差啲唔記得啊，阿爹，呢個咧係我未來老婆阿 Joyce。有幾正喎！啊，嗰個係我未來外母啊。哦，你唔係君表妹？壞女孩喎。你唔係朱橫你？哎呀，我們20多年不見了。聽咗咁耐，講個國語啦，嚟，哦，撳你個國語。你怎麼一點沒變呢？啊？當然沒變。媽媽，你認識大偉的爸爸的嗎？當然認識，我們是表兄妹嗎？哦，那麼我跟 Joyce 結婚就是親上加親啊。對呀。大衛啊，你不能跟他結婚啦！喂，英語，聽下英語。嚟。Why? She's a good girl. Tell me why. David, you can marry my daughter. Why? Because please
please 東亞視。阿叔，我哋又聽下廣東話啦。好啊，嚟啊！天啊！天，你哋唔好問咁多，我有苦衷啊！你哋就當冇識過啦。解啫，解得假得你話我哋係兩兄妹啊？咁係，咁都好彩，唔係啦。不過你哋係兩姐弟啊！兩姐弟。 80年代尾，星爺當時得令，台慶追劇又點可以唔預埋佢呢？代表武當派送你一份禮物，請笑納。份禮物，唉，咁客氣啊！不成敬意，不成敬意。大家咁熟咯，要嘅，喜歡啊！喂，咁 cheap 嘅嘢你都送得出嚟嘅嚇？哦，嚇？難道你又有啲咩咁巴閉啊？有？當然有啦！你冇整住啊！冇哇！你破壞我咁好嘅嘢啊！咩啊？莊主，西式蛋糕一件，請笑納啦！食件西餅咁添啊！啊，好，等我試試。莊主，俾莊主食先，俾莊主食多啲，莊主食先，莊主，再俾莊主食多啲，再俾莊主食。好唔使啦，俾莊主食得啦。莊主好味，莊主，一齊食啊嘛！我嗰日又有少少天利根啊，一食咗啲西洋蛋糕啊，到黐晒㗎啦，天利根。麻煩，仲使唔使食多啲添啊？莊主，唔使啦。有蛋糕冇酒真係太冇意思啦。哦不如你試下我親自釀製嘅八婆紅啊，唔錯㗎。八婆，阿福斟酒。係㗎，莊主㗎。我攞起個酒壺先㗎。阿福，你識唔識斟酒㗎？唔好嘥，呢位阿福真係。各位慢慢用㗎。好啊。你隻手莊主，咁我敬大家一杯。好啊。大家飲食，好酒。好酒，果然好酒啊！好嘢。果然係八婆，今日真係開心啊！嗬，冇錯。你話如果呢個時候有歌舞助慶幾好咧嚇？當然有啦，真係。我請咗全京城最頂癮嗰個歌妓梅菜芳嚟啦，咁啊太好啦！拍手先。喂，翻出去跳翻車啊！跳翻車好啊！電視在明暗之唔係波士。咩事？你做咩事？究竟咩事？你睇下我係邊個？呢個女子。哦，莫非你就係單棍走天涯棍應啊？唔係長劍無敵呢個水上漂上官寶儀。我呸！嘿，邊？我同你無仇無怨，同你三唔識七，你邊我做咩啊？邊嘢啦？同你爭武林盟主啦！阿福，攞我把劍嚟！邊？阿福，停手！劍嚟！劍到！攞嚟！劍到！攞嚟！快啲啊！攞嚟！邊？阿福，你作反啊你！我唔係阿福，我係邢丹。咪係。我做你僕人就係想為民除害。邊個？咪住！咩事？係咪想做嫁娘？唔係，喂，做咩無端端？喂，擺翻喺度，並唔係嫁娘。梁某，慢慢。平時我同你笑下，查實我忍你好耐㗎啦。我哋都一齊剷除呢個武林嘅敗類。係，鏟啊！我邊啊？停手先！停手！我有啲説話講喺我臨死之前。好，俾你講。我一早就知你哋唔聲啊會噬我㗎啦。不過你哋咁做啊，恃住人多蝦人少，我手無寸鐵。你哋好容易將來出到武林啊，俾人哋笑㗎喎。好啊！咁我哋就要你燒得心服口服。好，抌把劍俾佢。哇！好，偉仔、妹姐、振宇同聲同氣演出90年嘅台慶趣劇。
65。5、6、7，1、2、3、4、5、6、7、8、8、2、8、8、2、8、8、8、8、8、8、8、1、2、3、4、5、6、7、8、1、2、3、4、5、6、7、8、9。7、8、9，1、2、3、4、5、6、7、8、9。007。1、2、3、8、7、8、8。1、2、3、4、5、6、7。19、199、1997、97。1、2、3、3、2、1、1、2、3。 1、2、3、4、5、6、7、8、9、10。阮翠劇唔止搞笑能力高，仲要平衡力夠好，轉頭送上非一般趣劇，咪錯過啦！ 93年嘅趣劇唔止要搞笑，仲要保持良好嘅平衡力，企唔穩好易行差踏錯㗎。飲奶啊，老爺，啱飲啦。哎呀，飲得嘢快啊，老爺！你想收死我啊！老爺都飲白奶啊！嘅老爺唔啱飲啊！老爺唔啱飲，不如咁啦，20包啦，老爺，20包啊！時大時細嚇，你想啃死我啊！哎呀！你兩隻嘢啊，真係唔生性！你快啲快啲走啊！你兩個，你兩隻嘢罰你兩個，快啲走！老爺唔好勞氣，老爺唔好走。走掟飯你你做咩啊，老爺？老爺唔好勞氣，你唔好勞氣，奶奶出嚟啦！坐低坐。奶奶，我唔係老爺，我係奶媽咋。哎呀，該轉啊，唔怪得咁彈手啦，哎呀！騷嘅騷嘅。奶奶坐低啊，老爺。你兩隻嘢激嬲老爺，快啲罰你金雞獨立3分鐘。好啊，嚟啊！老爺唔好嬲老爺。唉，我真係陰功。你慢嘅喎，點解你冇叉錯腳嘅？你知點解？因為咧，由年頭開始，老爺唔知中咗咩邪，一路到而家咧就知道成烏雲滿面咁樣喺度黑口黑面。希望今日佢大壽，3個女帶埋啲女婿翻嚟同你拜壽，沖下喜，希望你笑返 shut up。奶奶，坐低先啦，你唔坐我坐㗎，好危險啊呢度，你明唔明啊？你慢啲啊，奶奶，坐低先啦，奶奶，咪亂咁嚟啦，奶奶。奶奶，哎呀，大小姐同埋大姑爺翻嚟啦！哎呀，拜見阿爹娘親。娘親阿爹。哎呀，跪啊跪低，祝阿爹福如東海。跪啦！大爹啊！東海壽俾好難得大爹。阿爹。係跪啊！跪咗。你咁樣跪㗎？喂，跪好啲啊！好啲尊敬。大姑爺。喂，大姑爺今朝未去啊！咩去咩啊去？你死啦春頭！阿
媽，出嚟講數先，阿媽。係啊，女你士。行快少少，阿媽。唔使快到咁啊嘛，我哋快啲，大佬啊！阿媽乜你盲都行得咁健成，阿媽。冇辦法啊！阿媽最近練咗氣功啊，跟阿邵先生你知㗎啦。哦，犀利！喂，掃下你都快啊！好在，阿媽你請個咁嘅丫鬟。係啊，你喂，講數先，講數先。快啲氹翻你氹翻阿爸爸笑快啲。冇所謂，但係咧氹到阿爹笑咧，氹到阿爹笑咧就要分身家嘅喎。唉，如果能夠氹翻阿爹笑啊，唔好話分身家啦，分埋阿媽都得啊！真係。阿媽梗係唔要啦，我埋去南，我做啲好經典嘅嘢引阿爹笑啊！好啦。阿爹，咩？嗱，飲水有時係太淡，飲汽水係太甜，所以話嘿，最緊要飲呢隻布露茶。冇錯啦，飲咗布露茶咧，會笑到甩牙。係啊，阿爸咧布露茶，阿爸。係啱你阿爸。豈有此理啊！我唔知道，先得咁行阿爸。用啊你！我是阿爸。激死我啊！係。夠晒啦，奶奶。仲喺度笑你兩個反罰，你兩個喺度好似貓屎坑咁。好啊。睇下媽媽答先啦。二姑爺、二小姐翻嚟啦。奶奶。睇住。哎呀，做乜走咗隻烏烏狗喺度啊？唔係狗嚟㗎。喂，冇師啊！哎呀，乖啦，二女阿女過嚟，快啲同阿爸拜壽氹翻佢笑快啲。同阿爸拜壽先。係啊。爸咩？唔係老爺咩？爸老爺。爸癲咗你！佢個阿爸係你個老爺啊嘛！係我老爺啊！你老爺快啲跪啦！祝老爺恭祝阿爸福如東海，壽比南山。有冇一步步茶？哇！呢隻茶好犀利。老婆唔好講咁多啦，快啲嘢整啲嘢引阿爸笑先。好啊，老爺，我帶啲拉麵嚟，祝你長長壽壽，長長氣氣，咩都咁長，咩都咁長啊！你表演俾阿老爺睇下啦。衰咗啦！我唔識表演，好難表演呢樣嘢。阿爸唔緊要嘅，世事無絕對，好住。只要唔怕衰，我表演啲拉麵俾你睇，阿爸。意思話行前啲啊，意思係行遠啲，睇唔到啊，意思。跳拉麵啊，阿爸。冇失手啊，老公。好危險㗎，阿爸。你講俾我聽，我而家做乜嘢？我而家表演跳拉麵啊！拉麵你跳繩啊！好危險！你唔好搞佢啦！係咪好危險？表演兩下先啦，笑。阿爸跳嘢快嘅俾你睇好唔好？好啊！兩嘢快㗎，大笑唔好音。哎呀！喂，唔得㗎，你唔好頂住，你唔好炒我啊！可能係數好，令你冇咁跣啊！好嘢！哎呀，呢個好難揈啊！你唔好教我啊！哎呀死啦！咩聲啊？冇事，哎呀！咩聲啊？老爺你冇事嘛？老爺，忍笑忍得辛苦啫。冇事啊嘛，冇事啊嘛，老爺冇事。死啦！三位犀利啦，呢個呆嘅。哎呀！喂，老婆，小心嚟！帶你去觀眾見下面先。嚟，走過嚟，嚟。好啦，真係如履平地啊！今日咩日子話？今日大日子啊！我點大法啊？我教咗你點同佢講啊！你一知係 TVB 咩？唔係啊，爹生日快啲啦！嚇！喂，快啲！快啲去氹阿爸笑啊！恭喜你啦，就年有今日啦！咁啊，歲食香蕉啊！作死人你食香蕉！唔係啊！佢話歲有今朝啊！快啲送啲嘢俾阿爸，氹翻阿爸笑。我哋準備咗啲禮物送俾你㗎。喂，走哇！冇事！哇！你快啲氹阿爸笑啦！你真係呢個呆女婿，你真係麻煩。哎呀！咬咗條魚骨就唔會愚蠢喎！啲編劇話今日醒晒，而家冇嘢。Hello，I know you 啊，You 黃尖。快啲氹阿爹笑啦！我今日叫你嚟做乜啫？你真係傻仔嚟嘅，正啊！非常簡單嘅啫，呢條咧就泳褲，咁啊準備送俾你，你覺得唔啱咩？好簡
簡單嘅就係嗱，呢條褲都幾好，不過有啲壓味啫。傻啦傻啦，咁樣你哋又唔覺啊？可能裏邊有條褲，我除咗裏邊條褲喂，睇睇你做乜嘢除褲啫？大庭廣眾。唔使㗎，唔使除面褲㗎，除裏邊嗰條咁就得㗎。嗱，咁掹下掹下。咁你去前面嗰度掹啦，冇人睇到，呢度要前面掹啦。咁就得㗎啦。掹下掹下。TVB 嚟㗎呢度。呢個 TVB 嚟㗎，救命啊！救命！哎呀，邵先生救命啊！方小姐救命啊！電視台嚟喺度，搞乜嘢啊？哎呀！喂93年有雙響炮，除咗呆佬拜壽，仲有寶芝林。破無線台慶，飛鴻確係勁。有人踢館。邊個咁沙坡啊？家人傑在此。大膽黃飛鴻，唔准去台慶嘅。飛鴻，我好驚。你嚟睇眼未？你係咪想打？阿歡，你要忍。台慶冇你份啊！霹靂，猛虎，精靈貓爪手。哎呀，哎呀，今次我知錯。台慶齊有份，一起去開心。你會發覺佢哋咧，每人嘅對白咧都係5個字嘅，每一句説話有5個字，不多不少。係咁啊，跟住咧就係另外一個版本，就係每一句咧有3個字嘅喎。係啊。咁啊，而家你換咗一批新進嘅小生同埋花旦。我哋又睇睇嚟，唔準多過3個字嘅。開台慶啊！真係勁！有劇館。邊鬼個？奸人堅。何龍源。好勁！好勁！講來人。打！好喐。喐佢哋！等我嚟。我要人，猛虎拳貓爪手啊！我睇我投降，你我他，齊歡哦，咁啊，每一句咧用咗3個字，難度高咗啲喎。難度高咗啲啦，咁啊，一班新紮師兄師姐們咧就係用3個字咧挑戰咗你哋嘅5個字喎，嚇，覺得點啊？而家咧就要你哋每一句咧只係用1個字啫，有冇問題？冇問題冇問題，我哋講喎，咁簡單嘅嘢唔好太簡單係1個字。太簡單啊！咁就嚟啦喎。咁就嚟咯，好啦，讓俾你哋嚇。學嘢嚟啦！每一句1個字。收。勁。弊。咪。爛。怕。喐。忍。先，好嘢！好嘢！真係演技派啊！1個字考唔到佢哋，好嘢！So，Money，No，No，掹啊，撇。
哇，講錢咁市儈。好彩我哋都識得一個字啫嚇。兩大影帝華仔、志偉齊齊賀台慶，想睇佢哋嘅搞笑演出，轉頭見啦！我扭親條腰啊！唔係台慶都好難請到兩大影帝扮鬼扮馬啦！志偉呢一個按摩女郎碌，認真爆笑啊！咁我揼骨關你咩事？咁我唔揼啦。我真係唔會嘅，唔會嘅，俾佢台慶，俾條毛巾你先嚇。好啊！哎呀，劉生毛巾啊，劉生。唔該。哎呀，睇住睇，我幫你抹下手先啦，抹下手先啦。好啊，唔該。哎呀，係，電話。邊度啊？揾你啊！哦，OK。喂，陸叔啊！係啊，我喺度揼緊骨，揼完骨就過嚟揾你。哦，唔該啊。係，sorry。唔緊要，撞到你添。有冇相熟嘅小姐啊？我冇噃。係咩？冇噃。我介紹啲臨善揼骨妹俾你好唔好啊？好啊。喂，我有一件咧，玉海肥花，唔係特海肥花，好唔好啊？哦。就等我一陣啦。喂，過嚟。誒，招呼劉生嚇。冇問題啊！劉生你好。你好。你可以放心上床，隨便，唔好客氣。好啊。係。但係你幫我攞條毛巾嚟遮先啦，唔該。好啊。嚟。劉生好少見喎嚇。係啊。你好。一年一次咁啊，嚟揼下骨，然後趕去台慶啊。趕到台慶添啊？係啊，陸叔。你表演咩啊？做咩啊？哇！仲買啲咁嘅嘢啊，劉生你。對唔住啊。我幾好啫。哎呀！哇！你上床真上得咁辛苦啊！你擺隻腳都擺得咁辛苦。唔該，幫我冚啊！好啊，唔該。真係麻煩。哎呀，真係，好俾人睇到添啊，真係。劉生你受唔受力㗎？受力㗎，有個。好嘢啊！哎呀，咁你需唔需要搽下油啊嘛？你等陣。要啊，少少啦。好啊。係咁易啦，真係。要踩骨啊！喂，踩骨係最好啊！踩骨好啊！最啱我。呢個地方我都要小心啊！頂住！哇！難度動作唔係咁容易，你要唔要啲泰式按摩嘅？我要啊，唔該。你起身先，嗱呢腳揸住佢，揸住呢隻啊？係呢係邊個啊？揸埋呢隻，呢隻係。你需要咬前面啊？劉生，你做乜嘢啊？我扭親條腰啊！咁落翻嚟先，一隻你出翻嚟先。冇乜嘢啊？我收翻隻腳先。等陣，做翻條褲先。冇事。好理氣喎你。喂，其實你咁靚，你唔使揼骨啦。我唔揼骨，我做咩好啊？你參加阿姐啊！聽講話阿姐有黑幕嘅，好黑暗嘅。黑幕啊！咁香港小姐比較公平啲。香港小姐公平啲啊？係啊。咁啊冇用啦，咁我實唔得啦。咁啊係。如果公平邊有我份啦，係嘛？係有所不知啊，點解我會做呢啲嘢咧？其實我可以做好多嘢啊。係咩？係啊！你真係，你估我想拋個身出嚟同人揼骨咩？點解？問題就係咧，我識得我老公又唔好啊。我老公咧成日爛賭咧，要公貴利，日日都問我老公。唔使驚嚇，我幫你。但係佢係社會人物嚟嘅喎。唔怕啊！黑社會喎。係啊。有幾黑啊？好黑啊！有冇例子啊？有例子啊！尋日有個咧上咗嚟贖我出去咧，都俾人打嗰個肥仔啊！啲衫打。會唔會係你老公
搞下呢啲嘢。我就係驚係佢咯，所以你唔好話你係咪電影界㗎？我唔係電影界啊，嗰個電影界，我係電視界巨子。哦，咁唔怕，你叫我七叔㗎。係啊，喂，等咗咁耐，你個老公都未出現嘅。哎呀，4點鐘佢入嚟攞錢㗎就。啊，4點鐘嚟啦！衰婆！哎呀，你唔好埋啊！你做咩？同個男人一齊做咩嘢事？喂，做咩事先？揼骨嘅先。係啊，咁幫個男人揼骨好出奇啊！就係出奇咯。點解啊？因為佢係我老婆。啊！你靜一靜，你肯行出去先。你咧就唔好同佢拗啦，因為你同佢拗咧，你唔使驚，我一定會咩嘅。唔好咧，你行開啦！哇呀！哇！你慢慢講，好事嚟因為。你小心！哇！哇！點解？做咩自己抌咗個樽嘅？小心！仲有一個。我嚟！你又話幫我嘅？睇你！係啦，我哋你行開，我幫你。睇你！喂，你做乜嘢啊？喂，我都要攞大刀鏡你啊！喂，小姐你係邊位啊？你哋做乜嘢？你又話幫我，一搞到我乜都睇唔到，睇住，小心啊！睇住！哎呀，你幫佢擋晒！哎呀，你做乜嘢啊？做乜搞到我咁樣？嚇！你仲係人嚟嘅？喂，唔關我事嘅喎，我睇。Laughing 哥嘅前途追擊人氣爆燈，台慶夜演出真人 show 夠晒勁啊！阿媽一過嚟。如果時間真係可以逆轉，俾多次機會我一定會以最快嘅時間，用真嘅戒指去救翻 Jody。冇俾隻戒指佢啊，拉菲，走啊！立平，掟啲戒指過嚟。冇啊！Jody！ 快啲上車 ，Go Go Go！ 不斷 Sir， 喺 Michael 架車。蘇清柏，你被我哋警方重重包圍，你就咁叻㗎啦，快投降啦！俾翻啲戒指我。咪制止啊 ，Michael！ 哥，戒指啊！我問你啲戒指啊！隻戒指啊！多謝。哥哥啊，冇嘥時間啦，拎住隻戒指入去開密碼先，差婆交俾我。打電話。上次嗰槍竟然冇事啊你？放心喎，你個槍我一定還翻俾你。不過如果我係你咧，就要乖乖地話俾我聽，另外隻戒指喺邊。咪使旨意啊！咁口硬我話，俾顏色你睇。
戒指啊！喺我度。走。點解開唔到嘅？其實呢個結局咁特別，係因為隻戒指嘅密碼絕對唔簡單。因為有2隻戒指先至可以開到個密碼。好啊，兩個一齊開。TVB Happy Birthday！除咗趣劇，每年台慶嘅遊戲環節都各有特色。想睇一眾藝人點樣瞓身玩遊戲，咪行開啦！台慶夜嘅遊戲環節，觀眾睇得開心，藝員玩得興奮。一齊我哋咧就先就係配對啦，就睇下咧係咪一啲另外一半揀到另外一半係真係知道嗰個係佢呢啲特徵。我首先請了解嘅程度喎。5位女士準備下先。係。係啊，男唔使住啊，另外嗰5位先。係啊，男仔記住。係啊，你係家屬嚟㗎嘛？你家屬，你都係家屬。5位入去先。一陣間先。亂咁企得㗎。係啊，你行快啲啦，廣告時間到啦。1、2、3、4、5嗰度咧，麻煩你埋咗個位裏邊咧。係啦，最好咧就剝咗你哋嘅耳環，然後突隻耳仔出嚟啊！唔該。係。咁今次考驗邊個？獎門人。我哋請阿陳露先生咧就揀一揀邊隻耳仔係陳茵媺咧。幾位準視帝。我哋我哋一人就揾一隻耳仔啦。係啊。好。我4號。陳露先生。係啊。平時你係點樣？大家點樣分別？使唔使？呢個唔係。真係唔好話佢啊！咁肯定。真係唔係？呢隻耳仔咧，係咪冇乜咖啡味？睇得咁入嘅，佢係油耳又康耳啊！呢個好靚喎，呢隻耳仔。又唔係，唔係，係咪3？都唔係，又唔係啊？呢個唔係，又唔係。我你睇，呢個攣嘅喎。呢個先好。係呢個啊！呢個係啊，真係。你有咩特徵先？係啊，冇耳環啊。冇耳環，唔係喎，後邊粒麥係咪？嚇？你好少，使乜吹一吹啊？呢個點啊你兩個有得唔合又唔係搞錯啊！咁你認錯，呢個都有，呢個係嗰個呢個先，呢個唔係呢個係。我俾我睇睇嗰隻先，係咪先？你係咪陳豪啊？翻版我啊！喂中喎！真係啊！我睇睇一來邊個先都認錯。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邊個？一路啊唔係啊！開估。此山嚟㗎。係。此山有啲似咩？兩個嚇？睇下先，睇下先。我耳仔睇下，我耳仔睇下，我耳仔睇下。唔會啊嘛。OK，好，都算唔錯。好啦，今次此山留低啦。男士入去唔該。男士。幾位？你埋阿毛一齊入去。係啦，放心。你冇事嘅。金剛企翻排啊！入去。想有份㗎嘛？係啊。入去。即係最近咧，知道你咧就喺呢個得未？係。前文追擊啦！前文追擊。咁啊，同阿 Bosco 咧係有個親熱鏡頭嘅。咁唔知你仲聽講話都幾激㗎？睇你仲記唔記得？但麻煩5位伸條脷出嚟啊！好啊，伸條脷。係啊！喂，今日大日子梗要大吉大利啦，係咪？大吉大利，大吉大利。邊條脷？黃宗澤係邊條脷？邊條脷？上啲，唔准睇到個嘴眼有鬚啊！有鬚，係咪上啲唔准睇個？好啦，嚟啦！咁又5號嚟先，5號嚟攣嚟，5號嚟。OK， 4號嚟。有咩特別？哇！多嚟咗！哇！小豬呢條脷。呢個楊怡係今日呢個3號嚟。呢塊係拖落嚟嘅係咪？係啊！呢個。我揾佢。呢個嚟自有啲紅人喎，知唔知啊？準備呢個好活潑㗎，呢個好活潑㗎。呢個係邊個謝天華嚟㗎係嘛？揀啦！幾號嚟？邊個啊？呢個係 Bosco，呢個係 Bosco。邊個 Bosco？使唔使問下
第三，亨我想講咁嘅，因為拍戲咧，通常咧我哋即係點到即止，就唔會真係伸條脷過。係啊。但係屋企咧就唔同啊，亨兒呢？點解屋企關你事？監證喺邊條？應該屋企唔會伸喎。係啊，喺街先伸啊！哇，咁犀利！係啊，拍戲先伸。咁你真係逼真啊！好得意啊！冇嗰場戲我冇拍到啊！你係咪之前拍過？我冇拍到。好啦，佢話3號，咁你鑑證下3號呢個係咪啊？3號係咪？我伸條脷出嚟。哎呀，我知啦。係喎。可唔可以伸多一次啊？點解你會知？伸緊啊！伸多次，伸多次。伸多次，快啲，1、2、3、4、5都伸多次。唔該。1號有請，1號。邊條係真嘅咧？4號。邊條？5號。5號真喎。3號啊！你小心啲啊！有咩特徵啊？因為佢條脷好短。我都話我指住你嚟啦。夠嘅啫，有冇原本咁多嘢講嗰啲嘢？我最記得醫生話咧，條脷短咧就證明咧係啊，個人忠心啊！係啊，個人忠心啊！而家幸兒嫌你短啊！你好罩忌㗎！男人好罩忌，俾人話短嘅條脷。OK，好，我哋俾啲掌聲兩位先啦。扭身扭勢扭走身上啲波波，呢一個遊戲主要考一班藝員嘅腰力。兩位先，兩個。第一隊，好啦，係啦，有兩位，咁作隊有兩個。面對面，係啦，咁樣對勢嘅。嚟，預備，1、2、3，開始。領啊！揈啊，咁樣。20秒㗎咋嚇？嗱，快啲啊！咦，呢邊好嘢，長仔犀利喎！唔得喎，林欣彤你要擰得㗎！得啦，你要扭嗰啲。冇嘅，好嘢！第一個回合先，我哋點下？都唔得，睇下先呢邊啊！呢度剩翻咧，1、2、3、4、5、6、7、8、9、10、11個，1、2、3。幾多啊？7個，15個，15加3、18。好嘢，咁上隊暫時係11，剩翻11個。我都話一定要咁樣定式啊！你淨係咁樣。好啦，每人。好，第二隊。咁上隊暫時領先啊！咦？啊，祖藍。OK。奇怪啦，點樣判都係高過你㗎嚇？冇辦法㗎。唔係啊，你配佢咪唔會咯。我有實力。好嘅，開始。你放子珊。唔係啊，唔係，子珊得啦，都高過我。 OK，好啦，開始啦。預備，開始。你兩個做乜嘢啊？你兩個啊？呢邊，追入邊。喂，冇彈過出嚟啊！點啊！停！我睇法拉有冇事先，法拉。好，2、4、6。好啦，法拉同子珊，你兩個有冇問題先？我膀胱有啲問題。我心臟病發啊！係咯，我見到你兩個都係咁揞住個心口度咁樣，你兩個冇事啊？志偉，我哋要。好啦，我睇先。剩翻7個咋？ 7個呢邊咧，7個，呢邊17個都唔似啊！再贏，又贏一局。楊怡、幸兒、寶儀、森美同一眾藝員要用個鼻加埋人中去傳筷子，難度9.9分。寶儀好似問啲喎，呢個唔使講啊，你睇下。好，預備，嚟，好介紹下喺我身邊有創造隊，分別有郭善妮啦、伍詠薇、胡杏兒、林寶儀、馬德鐘同埋森美嘅。好，馬德鐘做第一關嚇，喺度傳過咯，預備，開始。我頭先試嘅時候咧就冇乜問題啊。好靚個樣，好靚，哇！哇，森美簡直係強啊！森美叫到散實啊！郭善妮都得喎，好有經驗喎！哇，你姑娘未去到已經係嘟定個嘴先啦，小心啦！哎呀，唔好用手嘅喎，用手係扣1半分啫，可以嘅，可以嘟住。哎呀，快啲，第二支，繼續，唔好理啦，我知。呢個得。哇，心好實啊，直接夾住，仲要手夾住咁實啊！哇，放鼻，心鼻放鼻，又要顧下啦，心鼻都放鼻啦，你唔放鼻佢唔得㗎。好，最後10秒，睇下傳唔傳到呢支啦。係啦，夾到就要放，6就要放，5夾到就要放，3夾到就要放，2夾到就要放，1擺落去啦，寫啦，擺落去啦，係，你錫佢喎，聽講你錫。
第二咧功敗垂成啦。雖然咧一支都唔得，但係應該去到第5個。如果隔離嗰隊咧都係一支都唔得，去到第3個咧就佢哋贏啦。好啊！好，即刻到下一隊就係有 Good Show 隊，佢哋派出咧就係有錢嘉樂、黃喜、麥長青、楊怡、陳法拉同埋蒙嘉慧嘅。好強！嘉樂嗰首尾門真係 OK 啊！佢最錯咧擺阿錢嘉樂喺後邊，點解咧？係佢淨係鹹濕仔一個，乜都唔識。嚟，好澎湃咁各位，好啦嚟，大家一齊轉個樽仔先，1、2、3，開始。一起位，接得噶咯喎！楊怡完全冇空位啊！開始。阿楊怡咧有少負磅嘅真係，佢個髮型都係佔咗好多負重嘅危機啊！哇！佢似乎第一關都好似有啲問邊喎。定啲嚟，定啲嚟，定啲嚟！哇！阿喜呢個動作真係犀利，鯉魚反身啊！哎呀！仲有時間，好翻少一啊嘛！完全去唔到麥包度，唉，真係去到。好，時間仲有10秒，10、8、7、6、5、4、3、2、1，嚟，好。下星期1小時版本嘅無線大寶藏，繼續送上台慶經典遊戲，緊張刺激又好玩，包你睇得開心夠過癮，記得留意啦！3、4、5，停！好啦，好，等先，楊思琦唔好嘔住。